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ET 財智 Talk， 坐我身邊好朋友 Max。Hello， 你好，老傑，好耐冇見，真係差唔多成年冇嚟。疫後第一次見。係啊，不過咧就啱嘅，因為咧三月終於過去啦。點解終於咧？即係你估唔到啲黑天鵝事件出現啦，嗰啲銀行業嘅危機啦。